我哋今日首先咧喺太子站嘅 E 出口出到嚟咧，搭81號巴士，直達嚟到呢一個嘅大埔道嘅石梨貝水塘呢度落車。咁呢度係金山郊野公園嗰度啦。我哋今日主要咧就係去呢個麥理浩徑第6段全走啊。我哋行呢個第6段喺呢度，我哋繼續向前行。咁呢條路有好多獼猴噶喎。咁喺呢度我哋轉左落去斜路落去啦，就係去到金山郊野公園。咁我行落去嘅時候咧，離遠咧已經見到咧有一個嘅導賞員咧係帶住一班人咧去解釋呢個嘅地方，咁俾嗰啲人聽嘅。而船灣淡水湖咧都有2.3億咯喎，即係佔咗40%以上。好啦，我哋一路向呢個斜路，一路向住呢個水塘呢個方向行。咁行過呢個嘅壩咧，嚟到金山路呢度，喺前邊咧就見到 M116啦。行到嚟，我哋就見到呢個麥理浩徑第6段嘅 M116啊，下低就係個水塘嚟嘅。好啦，我哋行到嚟呢度啦，金山樹木研習徑，咁跟住行入去呢度啦。我哋行到落嚟呢度就係九龍水塘啦，個大壩嗰度，同埋九龍副水塘咁。今日都會去好幾個水塘嘅。咁頭先 M116嗰度就係我哋而家九龍水塘開始啦，去到 M124咧就會去到城門水塘啦，亦都結束咗呢個麥理浩徑嘅第6段嘅全走嘅喎。好啦，行到嚟金山樹木研習徑，繼續向呢個斜路行。九龍水塘呢個水壩，呢個主壩咧有個 S 型，好靚嘅，亦都係成為法定古蹟噶啦。呢個龍係捉馬騮嘅龍嚟嘅喎。好啦，我哋繼續咧就向住呢個斜路咧，就唔好向左邊喺樓梯上喎。我哋今日主要咧就 focus on 咧，我哋要去呢個嘅麥理浩徑嘅第6段全走啊。咁就向住呢啲斜路一路向上行，行咗10分鐘到啦。好快我哋就嚟到第2個嘅標柱，就係 M117啦。頭先嗰係116係咪？呢個就係117。誰說時間片刻變陳舊，全為我分秒亦停留，因我身邊有你緊握我的手，而愛誰說永不會長壽，陪着你一生到白頭，都能把心中星星閃得通透。佢哋去咗嗰邊洗手間啊！好啦，行到嚟呢度，我哋休息下。我哋見到咧，左上高向上行有個叫金山家樂徑。咁當然我哋唔係向嗰邊行啦，我哋喺下邊行，因為我哋今日唔去所有其他地方，只係主要集中我哋 focus on 咧係去麥理浩徑嘅第6段啦。咁而家佢哋放緊一啲飛機啦，咁樣咁嗱，見唔見到飛機咧跟住阿機表喎，亦都跟住我哋。雖然咧，我嚟過城門水塘啦、九龍水塘啦，都嚟過都好多次噶啦。咁今次咧，我哋咧 focus on 咧就係行麥理浩徑嘅第6段。咁因為麥理浩徑主要有10段嘅喎，而第6段咧係最簡單，距離咧亦都係最短一個嘅行山路線嚟嘅。咁喺九龍水塘嘅弧形主壩嗰度咧，亦都係成為呢個法定古蹟。即係頭先我哋見到水塘 S 型嗰度咧，亦都係法定古蹟嚟嘅，真係好靚嘅。好啦，我哋繼續向前行。咁喺呢度一路行嘅時候咧，我可以話俾大家聽係非常之容易行嘅難度咧，真係完全冇難度嘅，係好好行嘅。咁冇幾耐咧，我哋就嚟到第6支標柱啦，標距柱啦，係121。我哋記住，去到124咧，我哋就已經係行完整個嘅路線噶啦。咁其實佢整個路線咧，第6段咧只係4.6公里嘅啫。嚟到呢度嗱，見唔見到啊？我哋咧就唔會繼續向斜路向下行嘅喎，我哋要向右邊。右邊見到有啲石級嘅，咁嗰度咧就係轉上去咧，繼續行呢個嘅第6段。呢度徑有一段路咧係沿住大道落嚟啦，嚟到個位置咧有個分叉口，呢個就係上山嘅道段。呢度有個牌寫住，唔好繼續行大路啦。麥理浩徑第6段。好，我哋向上行，一路行呢啲石級。
說時間片刻變陳舊，全為我分秒亦停留，因我身邊有你緊握我的手，而愛誰說永不會長壽，陪着你一生到白頭，都能把心。好啦，我哋重溫下點解馬騮山有咁多嘅馬騮喺度嘅咧？咁樣我哋咧其實呢啲馬騮係由外地帶嚟香港去衍生之後嘅後裔嚟嘅。當初點解引入去咧？因為佢希望呢啲獼猴咧係食咗呢啲有毒嘅馬錢，咁佢係香港4大毒草之一嚟嘅，咁就保障到呢個水塘嘅食水安全啦，所以就留低咗咁多嘅馬騮咧喺呢個嘅馬騮山呢度啦。行呢條路啦，而家見到呢個電線塔啦嘅右手邊側邊嗰度咧，有3個山仔嗰度咧，就係3支香，青衣道嗰度。即係呢3個係啦，3支香。嗰邊就係寮土山，嗯後邊嗰邊就大嶼山。哼，咁下低呢度就係荃灣啦。呢度係啲安蔭村啊、荃灣啊、葵涌啊嗰啲大。OK，葵涌貨櫃碼頭啦，啲電塔之餘啊。OK，好，繼續行。誰說時間片刻變陳舊，全為我分秒。我哋頭先啱啱行過咗 M123，咁我哋就嚟去到 M124，即係呢個附近嘅地方咧，大部分咧都係睇到一啲戰士嘅遺跡喺呢個地方嗰度嘅喎。咁我哋可以細味下當時嘅一啲好令人傷感嘅歷史啊。咁我哋可以係去睇下佢哋遺留落嚟一啲嘅戰壕啦，呢啲廢棄咗好多嘅隧道啊，咁樣亦都有炮兵嘅觀察所嚟嘅呢度。咁我哋都入去睇一睇嘅。荒廢戰壕，以前行過㗎啦，其實。好啦，得啦。你由邊度落啊？呢度啊，唔係呢度落咩？好。好，我哋行入嚟啦。呢個炮兵觀察。又冇塗鴉喎。嚇？又冇塗鴉喎。係咯，好乾淨啊！呢個真係好乾淨啊！呢度有條路可以行翻呢度嘅，睇下係咪有啲房嘅先，好乾淨真係。哇！呢度有個，呢度唔好行入去啊！呢度好恐怖。我哋而家行咗落嚟呢度咧係媽子徑，咁佢咧係當年咧係昔日其實係第2次大戰嘅時候咧，呢一個叫做醉酒灣一個防線嘅一個部分嚟嘅。咁當時英軍咧喺呢度建築咗呢啲嘅碉堡啦、戰壕啊、機槍堡啊、地道呢啲嘅軍事設施，去阻止咧嗰啲日軍南進嚟攻陷呢個九龍半島嘅喎。咁我哋一路喺呢度去睇翻下嘅周圍嘅環境。我哋而家落咗嚟呢度咧，就係個戰壕，以前戰壕嘅地方啦，好乾淨啊！呢度冇乜垃圾，搭咗個坑啊！亦都冇乜塗污喎，所以好乾淨啊！我覺得呢個戰壕。誒，喂，咁樣影，哇，好正啊！哇，好正啊呢屋，哇，好正啊！1、水咧2、3。我哋偷偷地落咗嚟呢個戰壕觀察台，咁我喺入邊咧就可以環觀咗一輪喺度好正嘅地方，好乾淨啊！比我預期乾淨嚟講。好。好，嗱你，我哋預備1、2、3，攞獎1、2、3。當時嘅英軍離鄉別井，佢哋調配嚟到香港去抵抗呢啲日本入侵。咁為咗咧係紓解佢哋啲家鄉仇咧，
佢哋就不少嘅地道戰壕啊，或者係呢啲嘅機槍堡啊，咁佢哋就將佢嘅名咧依照住英國而家係存在嘅地名咧去命名嘅。咁但係咧個歷史咧就係話當時咧最後唔夠2日啦，呢個嘅防線咧就俾啲日軍攻破咗啦。咁兩軍更加喺呢個孖子徑上高發生一個好激烈嘅戰爭。咁現時咧係餘下留翻落嚟，而家我哋參觀緊呢啲嘅軍事設施，正正咧係就戰爭過後係飽歷風霜嘅頹垣敗瓦，部分設施咧更加係被部分係炸毀咗，殘留咗好多嘅彈痕，甚至手榴彈啊、爆炸過留下落嚟一啲破壞嘅痕跡嘅。城門戰地遺跡徑啊！呢度我哋頭先行咗入呢度啦。啊！呢個小朋友啊嗱 ，Hello。好啦，我哋去完嗰個嘅戰壕，行落嚟啦。咩咧係叫做戰地遺跡徑嚟㗎？咁以前起咗啲戰壕喺度嘅，咁喺城門水塘一帶嘅地方，咁嗰度咧就係城門水塘啦。前邊我哋就可以去到城門水塘，亦都係我哋今日嘅終點嚟嘅。好啦，我哋繼續向前行啦。行到落嚟咧，呢度又係有個位咧係可以行入去嘅。咁當年咧，我哋都有行入去嘅喎。我記得我哋有行入去嘅。呢度有啲石級嘅。呢度有啲石級，又係另外一度地方嚟嘅喎。呢個我哋未入過。嗰度長期都有機會有水嘅呢個。佢隧道出入口叫茶陵坊啊。頭先嗰度咧，由嗰度行入去咧，就會由呢度行翻出嚟噶啦。咁所以，但係今次我哋就真係唔行啦，就係呢度行出嚟嘅。嗱，呢度係就係頭先嗰個叫做書佛不利港。就係呢度。喺呢度行翻出嚟，呢度係啲隧道係可以繼續去嘅。呢度呢啲隧道。企緊呢個位置咧，頭先有個牌嘅，寫住損毀咗嘅隧道，就係呢度咯，一個大窟窿啊！呢度，繼續行啦，我哋。林哥，我終於行完啦，非常之舒服啊！今日行得。嗱，呢個牌咧，睇唔睇到叫麥理浩徑第7段喎？但我哋今日行咧，只係行第6段嘅啫。即係話過咗呢個牌咧，就踏入去第7段啦，㗎啦。即係嚟到呢度就第6段嘅終點嚟㗎啦，呢個。即係過咗呢度就係去第7段啦，開始。冇錯啦。哎呀！哇！棉花糖。你燒一嚿俾我食，我即刻幫你做菜。快啲講住個蝦出嚟。第6段啊，第6段差唔多啦，差唔多。好慘啊！個上嗰粒蜜糖係唔得㗎。有咗㗎啦佢。佢嗰隻攞咗去邊啊？喺邊度食啊？啊，原來喺嗰度啊！原來佢都中意食薯片嘅，原來。犀利，好猖狂噶呢度啲馬騮。你睇佢搶咗人哋包薯片，你都係中意食到係咁食晒，仲喺度舐啊！睇下。哇，好啊，起碼佢食晒唔係。食晒啊佢！哎呀，掉咗啦！哇！呢個馬喺度鬧啲馬騮。好啊好啊。不過應該咁講，唔好揀呢度先食啦。梗係唔好。或者揾人把守。係。唉，你睇佢成日喺度鬧嗰啲馬騮啊！做乜搶人哋啲嘢食啊？你睇。
塵歸塵，土歸土啊！人啲嘢食唔好攞啊嘛，知唔知啊？你食樹葉啊，食香脆脆啊！嗱，佢而家對住呢只嚟鬧啊！你啊，啲同類啊，攞到人啲蜜糖啊，先係就好慘噶嘛！攞埋人啲薯片添啊，唔止蜜糖啊！每隻都鬧學埋佢。哇，好多隻啊呢度！水塘啊呢度。佢真係想爬上去。嗰條柱係咁嘣一聲㗎嘛，真係中啊！我哋落到嚟城門水塘呢度就凍咗好多啦！你睇我哋個個都着晒衫，近海啲風又吹埋嚟。真係咁天氣啊！總括我哋今日行咗3個鐘頭，行咗6公里到啦。咁行呢個嘅麥理浩徑嘅第6段嘅全走係非常之，如果未嚟過係直接推薦啊，因為好容易行嘅路線啦，亦都可以親眼了解到歷史，可以睇到咧當時咧昔日英軍同日軍交戰一嘅痕跡，咁可以大家去了解多啲香港嘅發生喺香港嘅歷史。好啦，我哋就結束咗今日一個好輕鬆嘅行程啦。